好啦，咁喺度咧都解埋個小測俾大家聽啦，因為聽有啲同學咧都講話個小測唔知點解全部都錯，好多問答都錯咁樣。好咁不過我由 MC 講起先啦。咁 MC 咧第一題就係邊個 IP address 係錯嘅，incorrect 係錯。咁呢度就話佢 maximum value of each group 係啦，咁即係每組數字嘅最大值咧應該256係錯嘅，最大幾多啊？255，記住啊 IP 每一組數字個範圍係0至255。OK， 咁Python 程式可以令 microbit 有咩輸出？咁我哋望下佢段曲咯。From microbit input 升啦，好好啦，冇問題啦，係咪？咁然後咧佢就話display dot scroll 係咩意思啊？走馬燈啊，即係好似你哋平時嗰啲演唱會燈牌啊，嚇microbit scroll 嚇，睇有冇啲示範。press it as there, you can press 係。係啦，例如你見到咧 scroll 係咩意思咧？即係佢嗰啲文字咧會由左至右慢慢咁樣顯示出嚟啊！呢個就係叫做 scroll 啦。OK，好咁，然後咧再落去啦。咁所以咧佢就係顯示走馬燈文字 that's good 啦。OK，總之記住 scroll 就係走馬燈啦。OK，咁再落去呢個 program 啦。咁 score 等於50啦。我哋起咗個變數等於50。If score 大過於50，咁呢個時候咧，你就需要諗下50係咪大於50啊？唔係喎，咁所以佢就行 else 呢一行啦，咁就會 print fail 出嚟嘅。OK，好，呢個 Python 程式再一次循環輸出係乜嘢嚇？咁我都做一次俾你哋睇啦。好，我打翻出嚟先，num 等於0，跟住 while num 細於等於10，咁然後 print number。呢個時候你又可以 skip 下先。哎呀，打錯大計唔緊要啦，你哋明㗎啦。好，咁然後 num 等於 num 加1。好啦，咁打咗出嚟啦，咁就可以望下。佢話最後一次輸出啊嘛，即係我哋喺度見到嘅嘢。最後一次輸出係咩啊？咁就係 number 冇好10啦。OK，咁因為10都係細過等於10嘅，咁所以佢會 print 埋出嚟先。到下一次11唔係細過等於11啦，所以就唔做啦。OK，好，咁到呢個啦，我哋 for loop 個輸出係咩啊？咁佢個起始值係1嚇咁。但係留意佢個迭代入面，佢係做緊 i 乘3喎。咁所以咧1乘3就係3啦。下一次加2啊嘛，1加2係3，3乘3係9啦。3加2 5，5乘3 15，咁唔做嘅，咁所以就得3同9啦。OK，好，咁到呢個啦，好簡單，數索引值嘅啫。OK，咁冇 syntax error，即係冇打錯大細階啊，冇打漏符號、打錯符號嗰啲啦。咁我哋可以睇下啦。咁佢要1喎，咁我哋咪數啦。記唔記得索引值由幾多開始啊？0啊嘛，0 1，咁所以呢個答案就係20啦。OK，咁呢度呢就基本上常識題嚟嘅啫。OK，好，咁再落去啦。呢度咧就係好多同學錯啊！我哋有個記錄表我哋有個數據表記錄咗hostel 嘅資料係咁有幾多個欄位？欄位係打棟數啊，1棟、2棟、3棟、4棟、5棟、6棟啊。OK，好，咁然後呢個咧之前都教過大家啦。如果你唔肯定有咩係要剔嘅話，咁你咪睇下佢啲字眼咯。你真係要睇題目㗎。OK，只想知道啊嘛，咁咪淨係剔學生名、學生編號同埋入住日期咯。佢有冇話想知道佢主修啲乜嘢啊？冇啊嘛，咁所以我咪主修唔剔咯。OK，
好，咁然後咧，我哋就睇下有冇咩其他條件啦。佢話日期要喺11月5號之後。咁所以咧，你哋好多同學錯嘅咧就係錯咗個符號啊！你哋得大於啊，你哋睇漏咗個或啊，OK？咁其實應該大於等於嘅，咁然後就2022年11月5號啦。咁相反細過，咁你咪調翻轉個符號咯，得唔得？同埋主修要電腦啊嘛，咁所以咧喺主修個準則入面咧，我哋都要特別寫明話係要電腦嘅，OK？好，咁再落去佢話要遞增，咁就照遞增排序啦，OK？嗱，你哋今次做得好咗嘅遞增呢個部分，但係有啲同學咧將呢個遞增擺咗喺準則度，no 錯，記住排次序咧，永遠使排序呢一行度嘅，OK？遞增。好啦，咁然後佢就寫咗個 program，咁個 num 嘅類型係咩咧？好多人答咗數字，數字係錯嘅，應該係整數，OK？好，咁然後下面個題問 STR 嘅作用係咩啊？點解最後一行要有 STR 啊？咁你呢題咧需要答到個 STR 係攞嚟將整數或者點數變做自串，然後第二分係乜嘢咧？因為 num 係整數，佢只可以同自串連接，所以佢要將個數字變將個整數變成自串形式，OK？好，咁再落去啦，佢有段 coding 嚇，咁就計3次嘅成績啦，佢會計個平均分啦，同埋個總分啦，OK？咁個錯處係咩咧？其實就喺呢度。第一個你哋一定答到嘅咧，就係呢度漏咗個冒號啦，for loop 後面漏咗個冒號。咁同埋係個範圍錯啊，因為佢要將呢3次嘅成績加埋佢啊嘛。咁所以我哋要個索引值係幾多啊？0、1、2咯。但係以佢而家一至起始值係1，終止值係4，佢會錯嘅。嗱，唔明打一次俾你睇就知㗎啦。我有啲懶啊，我唔打晒成個啦，即係有啲 variable 名嘅字眼，我會省略。For I in range 1、4，跟住 total 等於 total 加 result 嘅 I average 等於 total 除3 print total average。好，咁我打咗個 program 出嚟，咁我試下 run 下俾你睇啦。你會見到有錯嘅，佢話 list index out of range，即係話咧，佢揾 result 入面嘅元素嘅時候咧，有啲嘢係揾唔到個索引值咧，超出咗範圍啊。咁我試下再做多一步俾你哋睇啊。例如我喺入面加翻個 print，成日 print I 同埋 print result 嘅第 I 嚿嘢俾你哋睇啊。好，咁呢個時候你會見到佢攞到嘅佢揾到喺第一次嘅時候咧，佢揾到70，跟住喺第二次佢揾到80，但係佢再想揾落去嘅時候咧，去到第3次嘅時候咧，佢就出錯啦，因為0、1、2冇3啊嘛，咁咪出錯咯。咁所以個答案咧應該要將佢改做0。04都唔得喎，俾你哋望下。04嘅話咧，佢都係會話想第3次嘅時候，0、1、2、3嘅時候咧，佢揾唔到啊。OK，咁所以4應該都改做3嘅。OK，咁佢就會做到0、1、2，咁就會出到個結果啦。OK，好，咁再落去啦。同埋咧，你哋就係同我講咗個錯處啊，但係題目話要修改程式碼啊嘛，你哋都冇修改到，所以我俾唔到分你哋啊。OK，好，咁最後咧，你哋就要寫出個值係啦。咁個值咧唔好懶，你寫埋邊個係 total，邊個係 average，好冇？OK，如果要我估嘅咧，我就打交叉嘅。OK，好，咁 total 就200，average 就66.7啦。OK。
好，咁就係咁多啦。咁請你哋考試嘅時候記得攞鉛筆去油嗰張 MC 紙，記得油班別學好嘅格仔，冇油嘅話有機會扣10分嘅。係咁多，拜拜。